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天河啊！今日隻比達出咗啦，同大家睇一睇。頭先洗睇友情抽啦，我陣間就嚟個單抽。因為想流石咧，就呢個嘅加利克炮打呢個嘅咪遲啲2週年先再抽。冇乜特別喎，話高勾抽添幾好。嚟個單抽希望頭先見到有個兄弟就 po 上網話，清晒一個10抽嘅友情抽再嚟個單抽咧就搞掂咗。今次睇下得唔得啦？比達我都有幾張比達㗎，我都幾中意嘅比達。唔好成日叫人哋柒達啦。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嚟啊！出嚟啦，比達！但係我當然知道，大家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啦！仆街啊！咁點算呢？抽多次好冇呢？抽多次好冇呢？抽多次呢？抽唔抽啦？抽埋佢啦，抽埋佢啦！停一停先。好，繼續返嚟我個頻道先。頭先就幫大家睇過啦。打比達呢關呢，個 skill 呢，呢個 skill 呢，我係嗰個應該係咩神乜春嘢啊？維斯係呢個，即係呢扎卡拉破壞神同維斯同埋肥仔我有肥仔，我睇緊砌一砌隊波砌隊隊嚟打比達抽多下啦，抽多下算啦，差唔多有嘅啦。4、3、2、1、0，出嚟啦比達！咁我當然知道大家最中意睇嘅就係真係抽唔到，通常未試過出 SSR 喎。唔緊要啦，2週年再努力各位。呢張我仲好似有添，唔緊要啦，再努力好，各位一陣間拍埋打埋比達先。好，一陣再見，拜拜。